生存啊！我而家咧就玩生存，我而家就喺呢個世界。咁咧，我而家需要咧就係劈木啦，係咪？見到我被威脅咗。我都喺度拍緊片嘅。有人打我，死僆仔！打我啦！齊天大聖，再打我話俾你聽，你冇命執啊！你頭先嗰條片冇咗啊？係。唔緊要，各位觀眾，呢條係新片。咁咧，我會話俾你聽我嘅網名係魔法師，就咁啦，係魔法師。咁呢條係我第一條片，我就唔係幾識拍片啦。咁咧，請大家多多包容啦。我都係。咁佢都有拍片嘅。你個網名係咩咧？好啦，算啦，佢呆咗，唔知自己個網名。點解你會改名做魔法師？好啦，因為我嘅 WhatsApp 信號都係魔法師。冇錯，我會改個名係奶油。奶油咧，為何咧？咁咧我就睇下我哋嘅。本身係冇奶油啊。好啦，我而家教到冇怪啦，我哋可以入去礦洞隨意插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可以入去。生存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其實咧我哋生存咧，你俾晒啲木我，你有冇劈嘢？冇啊。冇你確定，你退出咗好啊。咁咧我哋而家退出啦，咁我哋咧就係我嚟起一個創造世界。算啦，其實咧就係何俊熙喺度搞一個創造世界。好啦，我而家要入佢個創造世界，行開啊肥仔，信唔信打爆你啊？我哋整紅色啊，聽過。好，咁咧其實我就係之前有條絲絲攞過咗嚟，大家唔使咁在意。唔可以試我係佢朋友啊！佢叫做何俊熙，你知唔知佢咧就去過青山睇醫生嘅。我冇啊！你哋冇亂嚟啊！你之後就在青山睇醫生。又關你事。其實我同緊嗰個人玩都係流球法，大家記住。好啦。嘉琪好啦，好啦，我個妹喺度鬧一啲人。我哋而家起咩啊？我哋冇上影啊！傳送門咯，肥仔。見唔到我哋又好。我拎個打火石先。好啦，咁咧。碌上碌。哦。咁咧有人威脅我阿妹。哇！有人拆咗棟傳送門。我想起啲嘢。唔好亂嚟啊！佢拆咗棟傳送門啊！屈冇啊！你咩事？嚟啊！傳送門，嚟呢個。喂啊！喂！我而家係當林一，你係咪好？拆翻你嚿嘢啊！係啊，黑曜石推唔到。你諗吹黑曜石呢個肥仔，吹隻屎忽啦！我玩紅石啊！咁我整到棟地獄傳送門。首先我哋要着鑽石裝嘅係第一件事。我哋要着鑽石裝係第一件事。我哋要着等陣，我有少少 WhatsApp。好，我着咗鑽石裝啦。我等待我嘅朋友。狗都好熟。狗都好熟。鑽石裝就唔俾咩？有諗過話繼續做嘅話咧，佢自己識諗佢點樣走條路。係啊。假人未衰衰，試下喺其他國家假人未衰衰。咁咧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訂閱啦。唔中意嘅話，可以唔訂閱嘅。好嘅，係魔法師。咁如果中意嘅話就訂閱啦，唔中意咧可以唔訂閱嘅，不過可以俾個 like 啦，或者係唔俾嘅。咁咧，決定都殺死隻大佬啊！咁咧你可以唔訂，不過咧就睇啦，睇片得啦。唔訂閱都可以，不過你按 like 啊！唔按 like 啦，都睇片啦。係啊，你哋按 like 㗎。又有人有傻人啊！不要理他們就得啦，觀眾。你按 like 你都要鬧我，實在太可憐。邊個叫你嘈住我啫？大家太好。其實咧有條友咧強姦過一位仁兄，佢叫做楊偉。誰係楊偉啊？我未聽過呢個。楊偉啫。咪就係楊以倫咯。你喺觀眾面前講呢啲。乜嘢啫？講咩啊？男人最緊要係 AV。佢講埋呢啲係咪應該有啲？冇搞喎！喂你，咪搞啊！
有辦法衰㗎。你睇下你個地獄門，陳師幫我影一張，我可以下載。你入咗去我啊？傳送一啲唔同嘅地方，因為你睇下，幫我影一張。但係我同門喺度啊。唔該謝謝啊。我傳送一啲唔同嘅地方。幫我記一下得唔得？記咩啊？我打㗎。你就可以喺我拆咗我自己個傳送門。嗰度。我翻唔翻去啊？你快啲整翻棟傳送門出嚟啊！點解咁嘅？ Google Play。咁咧，你咁樣寫係？我而家要翻返去啊！我唔知自己喺邊啊！我畢咗我啊！唔知自己喺邊啊！好啦，你哋兩個拍片啊，俾我睇下。佢話冇亂嚟，唔係我亂嚟，我冇亂嚟，我睇下咋。唔俾。唔俾！你哋小氣，就拍拍小氣。唔使理佢哋，唔使理佢哋嘅觀眾。我阿妹又出聲啦，佢狂咁吹一個奇怪嘅歌。我親媽咪就未有嘅，真係好嘈啊！觀眾你冇裏面講緊嘢嗰兩位係黐線㗎。佢先係黐線。如果我哋係黐線嘅，我哋又唔你睇下識拍上面片㗎啦。寫咗啲咩？如果我哋係黐線嘅話，我哋我哋睇下張。仲有咧，寫個 A。你睇張牌上面寫咗啲寫咩啊？睇唔到啊，調轉咗你張牌。我哋條最緊。黐線， JJ，你搞咗啲咩啊？變態啊你！當然啦。超色情啊你！我自己行去第二個地方起玩紅色。講咩？講埋啲垃圾房上。真係好嘈啊！四、三、四。講咩？你唔好阻住我玩紅色！你再阻住我玩紅色，我懟爆你啊！咁咧，有人拍完片啦，不過咧，我就未咁快拍完嘅。拜拜。咁咧，佢又斷開咗啦，唔緊要。咁咧，呢條片都差唔多啦。其實呢條片講咩？呢條片講朋友或者係一個介紹簡介嚟嘅。咁好啦，呢條片完啦。好啦，有翻嚟啦，好啦，呢條片